逃避級係啦，一個人咧帶住一個 headphone，裏邊好嘈嘅，但係對方用口嚟講嘢，究竟佢讀唔讀佢順？係個係乜嘢咧？係咪？冇錯啦，好，答案好難啊！哇，好大，好大！預備開始。軒尼詩道，記者知道，爭啲爭啲。軒尼詩道，軒尼詩道。好嚟個。翻屋企食葡雞食，翻屋企食佢而家真係成個腦都係雞。翻屋企食食雞，食自己。哇！俾咗你成句講一次先。祖藍，王祖藍，哇！每週，本州，每成句讀埋每佢字週搭飛機。王祖藍每週淋漓記。差唔多。係啊，講多次。每週搭飛機。王祖藍每週搭飛機。咁撞啦！好。適時車牌身份證，適時車牌身份證。好嗱，我哋嘅聲浪咧，不能夠太大聲啊！伍允龍係城寨英雄。伍允龍帶食雞仔，伍允龍係城寨英雄。伍允龍係食晒啲窿，伍允龍係城寨英雄。伍允龍係城寨英雄。揚州炒飯，唔好咁大聲。長洲大塊田。揚州炒飯，長洲大陸塊。哎呀！好快啊！喂喂，食好嘅快快。長洲炒飯。佢離唔開。揚州炒飯。OK，好，睇下用咗幾多時間？4分鐘啦。OK，超慢。睇個，喂，好大聲。 OK，預備，玩完龍啊！好，預備，開始。晒啲窿。膝頭哥。蘇永安，膝頭哥。膝頭哥。流汗，膝頭哥。新郎哥啊！膝頭哥。實啱啱實，唔係實啦，膝啊。膝頭哥。膝頭哥。是啲道，我是你講。是我是顛倒。好勁啊！成日掛住都係咩嘅你？是椒炒魷。是椒炒魷。炒球，是椒炒魷。是椒炒手，是椒炒。椒炒人嚟嘅豉椒炒手喺邊度食啊？你食開喎，新菜式手吊高嚟賣，吊撩高撩到吊撩吊要吊你吊高要草吊高要草吊高嚟賣，吊高嚟賣。好勁啊！哇！呢個真係，哇！呢個好難。餅其實好醒。姜餅你真好食。啱，前面啱，前面啱。姜餅其實好醒。姜餅你真好醒。後尾啱。其實好醒。嚟緊好食。姜餅你做乜嘢啊？姜餅其
李經奇奇，梁炳李經奇。其實停緊，其平等，其實下一個啦，楊千嬅楊千嬅最錫佢阿爸，個阿媽，最錫佢阿爸，楊千嬅最錫佢阿爸，最正啊！最錫，你一想啊，最錫，最錫，錫，醒，最錫，最正，最錫，錫，最食，錫啊，錫，最錫，最勁，最錫，最錫，楊千嬅最錫個仔，呢個先係事實啊！最錫佢阿爸，楊千嬅最錫佢阿媽，呢個都係事實。佢阿爸，爸，楊千嬅最錫佢阿爸，佢阿爸。贏咗3年啦靠晒你！喂，由於兩隊而家係打和啦，所以兩隊都可以參加一家大細靠晒你㗎。咁啊，由於上一次咧，亦都冇人攞咗個積分，所以今日嘅積分咧就如果你過晒8關嘅話咧，我用咗7萬蚊嘅現金。哇！好啦，咁啊，而家你由沙田隊咧開始咧係玩先嘅，開始。好，計緊時間。分半鐘時間。好嘢。攞翻個面。俾住係真係啲外援隊嚟嘅。呢個自己有自己搞掂咗。哎呀！我知。唔好害咗人哋啊嚇！咁得啦，好啦，冇利是啦。正正。哎呀！好大力。係咪掉晒啲唔波緊要啊！我聽你多謝，時間落嚟嘅，有時間。哎呀！掉唉，淨係俾你兩個玩晒你啲時間。時間夠嘅。你睇下伍允來喺上面，阿伍允來喺上面瞓着咗啦。你個手執都當係啊！得唔得？好嘅杯邊啊！呢個真係有啲傷覺啊！另一種玩法喎。呢個搞掂咪叫糊啦。好啦，嚟啦！嗱，阿柯德利啊，唔準用另一隻手接㗎，知唔知啊 OK， 單手係啦，要攞個杯接㗎嚇。因為伍允龍教你嗰啲嘢唔好學，知唔知？我哋咧會追究落去㗎，少少啊。係啦，嚟啦！係啦，有時所以有時用腳嘅嘢未必用手得㗎。你哋唔好嗌啊！越嗌我越驚。抌佢。好，你做咩抌咗佢啊？OK，幾考 EQ 㗎。好啦，快啲啦，最後一次啦，快啲啦，最後一次啦，得唔得？最後一次啦，得唔得？最後一次得唔得？好，停死我哋，重來翻隊啦。好，開始，打頭陣開始，分半鐘。唉，車遠車玩玩，好，慢慢，即係慢慢。先話慢慢嚟，千萬可以定一定啊！唔會一次過做到啊嘛？第一屆嘅，第一屆嘅。師兄，好啦，師兄，大家好似好熟面咁。開幕。唔緊要，好大㗎。 OK，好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定啲嚟，定啲嚟，大慢慢嚟，班時間慢慢嚟，係啦，大班世界，世界，好啦，已經熟手咯。芝麻樣好認真。係好，OK，好啦，跟住真係師兄啦，師兄又嚟啦，師兄，好做，慢慢嚟，順啲。獎金獎品就送晒俾你哋，犀利啊！7萬蚊現金獎，啊，根本一由頭到尾咧，每一個 game 咧，大家都好精彩嘅，係好好。由初初話喺祖藍嗰度辦嗰個，個韻律贏件係值回票價啦，不過奈何
奈何都鬥唔過你掟波波。咁啊，同埋咧，頭先啲虎口型嗰啲咧都好笑。唉，好嘢啊！啊不過值得一提嘅就係嗰啲代表每個區嗰啲打鼓同埋花式足球。所以今次我哋嘅數人表演亦都非常之好，仲有我哋兩隊嘅香港精神啊！係，我哋所有嘅嘢都係全夠表現下我哋香港精神，包括你哋能夠攞到嘅獎品都係因為大家互助互惠嘅精神，團結，即係我哋香港精神。所以我哋話。